早晨，6月我最黑，邊個夠我黑？咁話說6月10號嗰陣時，我就去咗日本嘅九州去拍一個旅遊特輯。咁我喺入面飾演嘅角色呢，就係要踩單車嘅。咁喺第一日嘅拍攝，朝頭早11點幾嘅時候，咁有一幕係要拍我同另一位演員 Soko 喺個山上面嘅馬路衝落嚟，斜路衝落嚟。咁我嘅角色呢，就係包住頭嘅，咁披住件皮褸啦。咁我踩嗰架單車呢，就係啲阿嬸踩嗰啲前面有個裝餸嗰啲籃嗰啲單車。咁喺個山上面衝落嚟啦。咁開頭都冇嘢嘅，跟住越衝越快，越衝越快。咁我披住件皮褸噶嘛，跟住佢無端跌咗喎。咁就唔知係因為件皮褸攝咗入去個車轆度，跟住搞到我失平衡啦，定係我想執翻件皮褸，搞到自己失平衡，跟住之後搞到自己炒車嘅。咁之後睇翻條片，我係咁樣嘅，衝落去啦，跟住件皮褸跌咗啦，跟住一個轉彎，跟住咁樣，哇，一個轉彎咁樣冚落，啊屌！頭殼頂撞咗落地下，跟住撞落地下嘅第一秒呢，我係覺得自己隻右腳係冇力嘅，即係話右腳棘住架單車度，嗰右腳棘住咗喺呢度，跟住我係好似冇力咁伸翻出嚟嘅，有啲意淫添呢個動作。咁我撲街之後，啲工作人員又衝晒過嚟睇我啦，發覺我頭殼頂流血，但又唔係流好多嘅，好似擦傷咁樣流咯。跟住啲工作人員問我有冇想嘔啊，咁我又冇想嘔嘅。跟住我就覺得頭痛咯，開頭呢度痛，跟住一路痛到前面頭赤赤咁樣。因為真係撲得太金，同埋佢哋好擔心我有事，佢哋就安排我入醫院度照磁力共振同埋照 X 光。因為我撲嗰陣時撲親埋個左邊個囉柚，睇下有冇事。跟住最後照出嚟冇事，照完出嚟跟住個醫生同我講話，佢講日文嘅，我係一個腹部嘅專家，即係睇呢度嘅專家。但係就咁睇你個腦都冇乜事嘅。跟住我去咗醫院瞓低照磁力共振啦，跟住起翻身，跟住先發覺原來自己條頸都拉傷埋，係冇力噶咯，即係一瞓低一起身呢度係冇力俾我起，我要用手咁樣撐起我自己咯。跟住原來我拉傷埋呢度，擦傷埋隻手呢度兩笪，呢邊好似都有。睇完之後，佢冇幫我包紮，乜都冇，洗傷口都冇。跟住佢話唔使啊，你使咩？你係咪一定要包嘅？我話哦，咁算啦，唔包咯。跟住又俾咗幾多啊？26,000 yen，即係大概1800蚊。跟住原來日本照磁力共振咁平嘅喎，因為我聽同事講，佢喺香港照磁力共振要8000蚊至9000蚊一次喎，所以我建議佢可以翻日本照磁力共振，買埋機票。住埋玩埋都平過喺香港照一次，跟住嗰幾日都繼續拍攝嘅，每晚都去浸一浸溫泉啊，跟住條頸就冇乜嘢啦。依家個頭都冇乜嘢，係有結焦啊，有少少瘀咗嘅感覺啦，仲有呢隻手都結咗焦，跟住呢度 pat pat 仲有少少瘀嘅感覺，不過都冇乜嘢啦。我冇事。咁話明6月我最黑啊嘛，咁點會淨係黑一樣嘢啊？咁我拍完呢個旅遊特輯之後喺日本翻嚟啦，過咗日本嘅關啦，跟住就要過香港個關。香港人係用度噶嘛，攞張智能身份證插入去，我插入去啦，佢同我講話你嘅智能身份證已經損壞，跟住我心諗做乜鬼啊？插多次入去都係同樣，跟住我就過隔離嗰條隊排啦，跟住睇下張晶片有冇事啦。張晶片係冇氧化嘅，好正常嘅，跟住我咪揾手指捽下佢咯，跟住捽完再插都係壞咗。唉，點解無端端張身份證會壞嘅呢？咁我就喺度諗啦，身份證壞咗係咪要我自己去俾錢整多張呢？如果係咁真係好唔抵喎，係你哋啲品質唔好，所以先會壞喎。我張身份證冇穿冇爛又冇生鏽，咁身份證壞咗就唔好理佢住啦。暫時都未使去其他地方住。咁日本翻嚟之後，第2日就要即刻去拍其他嘢啦。我去咗一個西貢嘅一個島仔度拍嘢啦。咁呢次拍攝有一個道具，一個排球嚟嘅。男仔見到波梗係中意玩嘅啦，跟住咪同啲幕後嘅工作人員喺度踢下波啊，玩下排球咁樣。本身我中意踢波嘅，咁我都係用隻腳踢下冇乜嘢。跟住其他人建議我，不如當排球。唔係當排球，嗰個排球嚟喎。咁不如打排球啦，用手打啦。跟住我咪打咯，咁樣打，跟住咁樣推個波，頭1-2下冇嘢嘅，個波去到呢邊一推，跟住就篤魚蛋啦。大家知咩篤魚蛋呢？一支竹籤篤落粒魚蛋度，咁個波咁樣坐落去，跟住隻手指尾就腫咗啦。咁依家搽咗幾日鐵打就又好翻啲。跟住繼續拍嘢啦，嗰度好多蚊喎，跟住咪點蚊香咯，嗰啲一個個圈嗰啲蚊香，將個蚊香擺喺地下咯。跟住我一褪後，我已經着住拖鞋一褪後，但係唔知點解個蚊香可以係燒着嗰個位可以攝住喺我個拖鞋同我隻腳之間，跟住我一嘢踩咗落去，哇，好痛啊手指尾！
踩咗落去，跟住個腳板底起咗個水泡，我都唔知點解會咁黑仔。咁嗰日嘅黑仔又完啦。大家有冇發覺今次拍片點解會咁樣跪咗喺度呢？我係跪緊喺度嘅，依家企起身，再跪翻低。咁我平時係坐低啊，坐喺張床度嘅。我點解我跪喺度呢？就係因為我右邊大髀同 pat pat 交界生咗粒勁大粒瘡，應該有咁大粒。應該大過5蚊銀啊！我未試過生咁大粒瘡嘅，唔係痔瘡啊，痔瘡係生喺屎忽窿度噶嘛。呢個咪即刻諗起外國嗰啲暗瘡啲片，係咪入面有勁大粒嘢咧？因為我摸到入面硬嘅喎，勁痛咯，坐喺度勁痛咯，行每一步路都勁痛咯。跟住我就醒起啦，應該係我喺日本每日20零30度着住條黑色長褲踩單車，嗰條黑色長褲仲要好窄身，係女裝褲嚟嘅，一定係日日都着住條黑色長褲。啲毛孔濕咗啦，出汗。6月嘅黑仔事件暫時分享到呢度啦。我唔希望我有下一條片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嘅黑仔事。都唔知我做錯啲咩。我側邊冇乜做壞事，只係間中打飛機㗎咋。咁不如做翻啲善事啦。咁我去日本9週之前，我就去咗北京嘅。講笑嘅，其實我去咗東京。咁我喺東京就夾咗好多公仔啦。有一隻係咁樣嘅，一隻好大隻嘅熊仔。咁呢隻熊仔係點夾翻嚟嘅呢？咁話說我本身係夾緊一個咁大嘅精靈球嘅 cushion， 跟住我夾極都夾唔到啊，跟住嬲嬲地，過隔離嗰部夾下呢隻熊仔啦，跟住入咗100英入去，跟住一夾就夾到佢翻嚟。即係你想要嘅嘢，個天永遠都唔俾你；唔係咁想要嘅嘢，個天就夾硬塞俾你。咁既然我都唔係太特別中意呢隻熊仔，咁依家送俾大家啦。可能你哋都唔中意，點樣送出去呢？咁今次呢條片嘅主題係黑仔啊嘛，雖然我唔想自己黑落去嘅，但我覺得自己係會黑落去嘅。咁不如大家玩個遊戲，就玩填充題啦。咁就預測我下一次係發生咩黑仔事嘅，最有創意嗰個我就送呢隻熊仔俾佢啦。咁玩法好簡單啦。咁依家我出題，在乜乜上姜檸樂遇到乜乜乜乜乜乜，然後乜乜乜乜乜乜，最後乜乜乜乜乜乜，咁大家發揮你嘅創意喺下面留言啦。最有創意嗰個就送呢隻熊仔俾佢啦。呢隻熊仔幫你改個名好唔好？唔好，咁唔改啦。你哋攞咗翻屋企自己改啦。改完話俾我聽佢叫咩名啦。我跪到隻腳好攰啊。好啦，好辛苦啊，我跪你哋。好啦，拜拜。